之前咧，我哋有講過點樣用跑步機嚟到練髖屈啦，即係 EK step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講下點樣用跑步機嚟到練髖身喎。咁重點之一咧，就係你首先要有練髖，即係例如臀肌四寶啊嗰啲咁樣啦。因為如果咧你處於一個髖咧喺一個睡眠嘅狀態嘅時候咧，你點樣練髖身咧都唔會有好大嘅效果，甚至咧唔可以喺一個場比賽裏邊咧完全用到個髖嘅喎。咁我哋而家講下咧點樣去開始啦。我會 set 一個跑步機個好慢嘅速度啦。我呢家校咗2.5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要做啲咩嘅咧？就係咧，將要練習嗰隻腳擺落去，然後咧去做髖身。咁呢個動作咧，其實你可以用唔同嘅肌肉組去完成嘅。例如咧，你可以用你嘅小腿啦，你可以用你嘅 hamstring 啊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係主要係要 engage 到個髖喎。咁所以咧，記住去到後邊嘅時候咧，你就係要諗住要有少少嘅 pat pat 嘅感覺嘅。嗱，我而家示範一次咯。就係咁樣啦。然後咧呢個動作咧，你要有兩個嘅重點要記住嘅。第一就係咧留意下骨盤嘅角度啦。我初初練呢個嘅時候咧，就會顧住咧髖身而影響咗咧嗰個骨盤嘅角度喎。例如咁樣，會將個人咧挨前咗去咧，感覺自己好似做到個髖身喎。但係其實咧最理想嘅就係骨盤嘅角度咧，要保持盡量喺水平嘅狀態啦，或者係好微嘅傾斜。例如咁樣，嗱，你見我咧骨盤嘅角度咧唔會有太大個嘅改變嘅。呢個第一。第二點咧，你要有一種好似踩 scooter 嘅感覺。咁咧踩 scooter 咧一樣啦，我哋可以有幾個嘅發力方法，你可以用小腿同 hamstring 啊。但我哋最主要咧就係希望用嗰個髖咧嚟到帶動嗰個，佢係一個最主要嘅 engine 去帶動咧你去踩 scooter 嘅嗰種感覺嘅。嗱，我試下一次啊。你可以坐低少少添，然後個感覺咧就會更加強烈㗎啦。呢個髖身練習咧，仲可以留意多一樣嘢咧，就係你有冇用過多嘅膝頭哥同埋小腿啊？點樣咁講咧？就因為以前咧唔識得做髖身啦，咁所以好多意識咧都擺咗喺用膝頭哥出力。咁結果咧好多跑友都見到我喺個運動場上邊咧跳下跳下跳下。咁意思代表乜嘢咧？就係話我啲力咧係向咗上，唔係向咗前啊。咁我呢家試下咧跑翻以前嗰個我自己出嚟俾大家睇下咯。跟住咧，我練咗髖身之後咧，我就會特別會留意下我自己嘅骨盤水平啦。咁我個跑步機前邊咧係一個鏡嘅，咁我就會咧睇下我自己嗰個骨盤會唔會上下好大嘅差異，還是係咧都能夠 keep 住咧喺同一個水平嗰度去跑步喎，或者唔係好同一個水平嘅，而係嗰個差異唔會咁大咯。呢家示範下俾大家睇下喎。意思就係咧，你個推燈嘅力量唔係向上，而係向前，令到你嗰個跑步嘅效率咧會更加高。咁所以咧，跑機大家除咗練習跑步之外咧，亦都可以練埋呢個跑步技術嘅喎。